灣區知多啲，生活豐富啲。Hello， 歡迎大家收睇 Leo 帶你睇灣區 channel， 我係 Leo， 我係 Mia。係啦，今期咧我哋試下由廣州大橋出發，去大家睇一個航空新城，一個比較大型屋苑樓盤。咁事不宜遲，我哋即時出發去睇睇，一探到底，到底需要幾多時間去到屋苑呢？走，出發。OK， 咁我哋依家咧就直接出發，奔住我哋一個屋苑去啦。咁由港珠澳大橋口岸呢個位置出發咧，其實咧全程咧係冇紅綠燈嘅，去到一個屋苑啊。大家可以再睇翻。咁咧導航咧顯示咧就係一個30公里，然之後20幾分鐘一個時間，係啦。咁佢個屋苑咧亦都係咧一條路直鏟到第一個橋頭堡落橋嘅位置咧，就可以到達屋苑噶啦。咁周邊嘅環境啦、交通啦、配套嚟講，亦都係比較成熟嘅。OK， 我哋事不宜遲，我哋而家一腳入門踩到底，我哋等下樓盤見。OK， 話咁快，我哋喺港珠澳大橋咧轉個靚彎就可以過到嚟我哋保利天和第4期呢一度啦。呢度你覺得遠唔遠啊？我係一個車手，其實珠海我去邊度咧都係30分鐘左右有呢個時間。咁其實咧珠海唔大唔細啦，其實交通亦都好方便嘅。OK， 再睇翻我哋依家嚟到4期嘅呢個入戶大門嘅屋苑門口。咁咧保利天和悅綠咧就係4期嘅組團嘅名稱。咁可以睇到啦，呢個入戶大門咧非常之氣派啦，高挑啦，去到9米高、50米闊嘅一個大門口嚟講咧，非常之氣派嘅。喺珠海嚟講咧，亦都係非常之少有。咁再睇翻我哋一個3期對比下，3期嘅門口嘅話咧，同埋一個外立面嚟講嘅話，對比4期嚟講咧，亦都係有一定嘅升級喺度嘅。係啦，咁我哋今日着重咧係睇睇我哋依家4期。係啦，咁4期咧，依家呢個入戶大門啦，我哋就逐一入去一個研究去探索一下。咁首先咧入嚟大門啦 ，Mia， 右手邊呢個係乜嘢啊？右手邊呢個咧就係我哋嘅一個休閒嘅會客廳咧。咁其實你可以見到咧，佢入邊咧已經擺咗啲梳化喺度噶啦。其實呢個有咩好處咧？我覺得比較貼身嘅一樣嘢咧，就係當我哋業主有朋友過嚟嘅話咧，可以喺呢度等啦，或者係我平時叫車嘅時候嘅話咧，車未有咁快到咧，我可以喺呢一度等下 hea 一 hea 等車嚟嘅。比較貼心一個設計，即係有個休息區俾到你。咁 OK， 我哋再入門安檢，入到我哋而家小區去睇睇。係啦，因為咧呢一個安檢嘅話，其實對於外來人嚟講嘅話咧，非業主嘅話入嚟都係要登記嘅。係啦。咁依家入到嚟啦，我哋4期嘅一個園林中心啦，咁我哋可以試下行一圈，去帶大家睇下呢個中間園林嘅一個設計。咁呢個過程啦，即係可以同大家介紹下。咁保利天和咧，其實咧係一個大盤嚟嘅，咁佢咧佔地咧係去到230幾萬嘅一個佔地面積，係概含一個高爾夫別墅啦，同埋一個高層住宅組成一個大型屋苑。咁200幾萬嘅佔地面積嚟講咧，喺成個珠海嚟講咧非常之僅有嘅，因為珠海本身就唔大。係啦，咁呢邊周邊嘅交通配套啦，同埋一啲公園啦、濕地公園啦，同埋以及一啲商業配套嚟講咧，亦都係非常之成熟㗎啦。個人感覺嘅話咧，如果嚟到呢一個片區有咁樣嘅小區環境配套嚟講嘅話咧，你自住啊、退休啊或者度假嚟住咧，亦都非常之舒服㗎。OK， 我哋言歸正傳，再睇翻我哋小區嘅園林。其實我係比較中意呢一個設計嘅，即係我頭頂上邊呢個設計。即係可以遮雨，係啦，比如好似而家咁猛太陽嘅情況底下咧，對於女仔嚟講嘅話咧，其實我好中意就係有嘢遮頭。咁如果係落雨嘅話咧，咁更加好啦，唔使衝出去啊嘛，係咪先？嗰度就有個兒童樂園，露天你下午5、6點嘅時候咧，帶小朋友啊或者係寵物啊去遛狗係都非常之舒服嘅。OK， 再嚟翻入嚟我哋呢度，我哋圍繞個園林行一圈，咁啊成個小區綠化咧。佢係採用咗中空嘅設計，係啦。而且咧，佢呢度有一個，因為佢咧係一個圍合式嘅一個設計喺度嘅。咁你可以見到佢每棟樓咧都係單邊位嚟嘅。
再加上咧，佢中間心呢個位置咧，中央咧係用咗16000平方米咧，係去做一個園林喺度。咁佢嘅景觀軸嘅話，其實已經可以達到320米嘅一個景觀軸喺度。咁即係佢每一棟都係單邊，然之後咧中間咧啲樓亦都唔會話太密，係比較舒服嘅設計。同埋咧，佢會保證翻，因為單邊位大家都知道㗎啦，買樓你單邊位住喺單邊位，無論佢採光啊，或者係佢嘅一個通風啊，其實都係最靚嗰一隻嚟嘅。平時晚黑食完飯喺度散下步，亦都係幾唔錯嘅。而且依家呢個屋苑咧，佢已經係現樓交付嘅一個狀態嚟㗎啦，係啦。咁咧就免去一個時間週期嘅等待啦，同埋擔心一啲質量嘅問題啦。咁再去睇翻我哋若萬間咁喺第11棟，我哋睇一個124嘅戶型係咪？冇錯，係啦。124嘅平方嘅建築面積，咁去睇翻每一棟嘅架空層啦，呢度咧佢仲有一個休閒嘅一個娛樂設施。每一棟樓下都唔一樣，例如有乒乓球台啊，同埋你有啲蛇滑梯啊呢啲咁嘢俾你去到玩嘅。係啦，同樣地咧，呢個門口嘅話咧，其實都會有一個可視嘅一個對講機啦。OK， 就喺呢度就係1樓嘅入戶門口大堂。冇錯。咁挑高咧都去到有6-7米高㗎啦，比較舒服嘅一個設計。咁咧平時咧亦都會有空調。咁咧喺大陸嚟講咧，如果你話1樓入戶大堂咧有空調，都係少有㗎嚇。咁呢度咧就去到我哋電梯，電梯亦都係配備咗空調嘅。我哋先去3樓嘅示範單位。OK， 嗱3樓，咁我哋咧今日就參觀一個124平方嘅示範單位。咁佢係2梯4伙嘅一個分佈設計啦，2 lift，然之後4伙。咁咧咁參觀呢個124平方戶型啦。咁佢原本嘅設計咧係一個4房嘅設計嚟嘅，但係咧佢有一個靈動嘅空間。打咗佢，做咗一個更加闊大嘅一個空間，係啦。嗱，首先入嚟嘅話咧，就我哋右手邊呢一個廚房啦。咁其實佢個廚房嘅話咧，呢度咧係有幅牆喺度嘅，但係佢係打咗佢，剝咗佢啦，咁樣做一個開放式嘅一個廚房喺度嘅。咁同埋咧呢個位置咧，真係一定值得要提嘅，因為呢個位置嘅話，其實呢個空間佢原本係個飄窗位嚟嘅，但係做咗嘅話咧係全贈送喺度嘅。咁同埋呢個做咗一個洗手盤咧，其實佢嘅星盤係幾大嘅，我超中意呢個星盤。同埋咧佢到期時嘅話咧係會有一個廚房嘅3件套咧係會送到俾我哋嘅。聽講牌子都唔差喎。係啊，你可以。卡薩地係。冇錯啦，佢呢個嘅話咧，抽油煙機啦，同埋我哋嘅燃氣啦。同埋咧，消毒碗櫃，冇錯，喺我後邊呢個消毒碗櫃咧，到時都係會送嘅。LDKG 嘅一個餐客廳一體設計，做咗開放式嘅廚房。再睇翻我哋一個客廳，客廳咧有冇感覺到一個哇？呢個開間足以夠闊係咪啊？因為咧原本咧其實咧呢度咧係一間贈送嘅房間嘅面積嚟嘅，咁剝咗佢啦，做一個更加大嘅休閒娛樂空間俾到你嘅。咁同時啦，做咗風窗嘅設計。咁呢度咧，你平時咧一家人咧翻到嚟咧喺度娛樂啊，喺度玩啊，咁嗰個空間嘅樂趣咧就會好大好多啦。咁再睇翻我哋窗出邊咧，就係我哋一個金灣嘅一個濕地公園。咁其實成個金灣航空新城咧，佢濕地公園咧佔嘅面積係非常之多嘅。咁所以話喺呢邊去居住嘅話咧，環境係十分之舒服嘅。啊，落樓即公園俾到你。比我更加大、更加吸引嘅話咧，首先第一個就係佢呢一個雙陽台嘅設計。係啦，冇錯，因為咧呢一個陽台嘅話，首先一樣嘢佢係保證翻南北對流先啦。第二個嘅話，你呢度望出去咧，望翻咧係我哋小區嘅一個園林喺度嘅。就算呢個位置嘅話，你平時得閒出嚟嘅話咧，佢嘅景觀都係好靚嘅。呢度只係3樓，如果高啲可能會更加好。冇錯啦，同埋嗰個呢個餐台嘅位置，其實如果係換一個6人座嘅餐台嘅話，其實都冇問題。八仙台。係啦，冇錯啦。南北對流雙露台嘅好處咧，就係一個生活用，一個係空間用、娛樂用就比較舒服啦。咁個人咧做呢行咁耐咧，一直係比較中意南北對流雙露台呢咁嘅戶型設計。OK， 我哋再睇下休息區。休息區嘅話咧，基本咧都係嗰3板斧㗎啦。咁呢個首先咧就係公共洗手間啦，乾濕分離嘅設計啦。咁其實你見到嘅所有咧都係交樓標準嚟㗎啦。你包括嗰個係啦，洗手台、馬桶，咁今日嘅套件都係交齊俾你嘅。咁再去到第一間一個客房啦。咁客房咧亦都帶有飄窗，咁3面嘅落床我亦都做到。OK。
咁再睇翻呢度兒童房啦。咁其實咧有冇發現一個特點？我哋全部咧，如果係攞嚟居住嘅房間咧，佢都係南向嘅設計嚟嘅。咁南向啦，你可以去到採光啦，同埋一個通風效果咧，都做到比較良好啦。係啦，每日都比較精神。咁再睇翻我哋主人房 Mia，我今日同你講嘅就係話，點解呢個戶型覺得好有特點咧？大家有冇留意到呢個主人房個究竟特點喺邊度？雙飄窗，南北對流，同個廳一模一樣。係啦。即係你平時好多嘅一個主人套房啦，佢嘅洗手間啦係對住嘅床位嘅，但係呢度咧設計咧就比較巧妙，而且咧佢呢度做咗一個270度嘅一個採光景觀位俾到你，咁成個主人房咧就俾到你一種住酒店套房嘅感覺啦。但係我覺得呢個櫃咧，呢個衣櫃咧，特別是如果係要改佢，因為我覺得可以喺呢度做一排過嘅。衣櫃嘅話咧，因為佢其實佢夠闊喺度嘅，你唔使驚佢話係好窄嘅。咁做一個衣櫃喺度嘅話咧，我覺得可以放晒女主人所有嘅衫，即係唔需要話好似其他面積咁樣咧。可能我冬天嘅衫係咪我夏天要用嘅時候，我要放翻好佢，我可以全櫃嘅衫都可以放晒喺度啦。啱啦，咁其實呢種主人房真係好少有，即係做到對流嘅採光同埋通風嚟講咧，就非常之少有，好舒服，即係唔會咁壓抑咯。即係寧願我坐喺房度，彷彿我就唔使去到廳度咁樣啦。咁你再睇翻主人房出翻去，亦都係一個直列嘅大飄窗。如果你高啲嘅樓層嘅話咧，亦都可以見到濕地公園，周邊環境係非常之正嘅。係啦，冇錯。再睇翻我哋主人房嘅洗手間。咁主人房洗手間啦，其實咧就唔係直對住架床啦，或者係個大嘅空間啦。咁私隱啊，或者各方面啊，風水學嚟講，亦都係比較好嘅一個設計咯。係啦，唔需要再喺度拗晒頭，究竟我要擺啲咩擋下，唔好遮住嗰個牀頭櫃。係啦，咁佢依家4期咧最主力推嘅呢個戶型咧就係124平方呢個戶型嘅。OK。咁下期咧，我哋再繼續啦，因為我哋啱先有提及佢呢度咧係有一個別墅噶嘛。冇錯。咁佢依家呢個別墅咧，我哋亦都係有賣緊嘅。咁下次咧，我哋下一期咧再去探佢個別墅一個戶型。今期咧我就先探一個4期嘅124呢個戶型。係啦。咁有其他街坊想了解更加多詳情咧，可以留言俾我哋或者評論俾我哋嘅。係啦。咁我哋等下可以再順便去睇一睇金灣嘅佢一個周邊嘅一個金灣情侶路啦，同埋一個佢金灣，我覺得呢度距離呢一個華發商都，金灣嘅華發商都，我覺得可以去睇下。可以去睇一睇，冇錯。因為咧，呢附近啲配套真係唔錯嘅，幾年嘅時間就可以發展到咁完善同埋咁舒服。咁其實咧，珠海本地人啦，或者係好多北方啦，即係國內北方嘅人啦，都會首選嚟到呢度之後咧，珠海之後咧會揀嘅係航空新城呢個區域。點解咧？就因為佢係近幾年嚟成個珠海市政府去大力去發展嘅一個區域。你無論從市政配套同埋一啲公園配套啦，各方面嚟講啦，亦都係好大力咁支持去發展嘅。所以話買呢度嘅話咧，如果你未來你港車北上又好，你長期居住都好，呢邊咧係十分之舒服嘅。係啊。OK。咁我哋等下就轉頭，我哋再過去睇下出邊嘅情侶路，同埋我哋一個金灣嘅華發商都，冇錯，我哋再去睇睇，好嘛？一陣見。好，咁我哋依家就出發去金灣嘅華發商都。咁其實金灣嘅華發商都嘅話咧，我個人感覺咧，係珠海咁多華發商都嚟講咧，係比較有 feel 嘅一個商場。因為咧佢係有好多露天嘅特色啦，結合室內啦，而且個晚黑咧仲有一啲音樂噴泉啊，燈光啊好靚。咁我哋而家就喺天河呢度出發，去翻我哋一個商都去睇睇。咁睇下左手邊呢度咧就係網球場，係啦，再隔離咧就係我哋別墅區啦，同埋我哋一個高爾夫嘅球場。咁大家都可以睇到，咁其實咧呢邊生活咧就好似啱先話齋咧，就比較舒服一個感覺。入則寧靜啊，呢個話係咪咁樣講啊？出則繁榮。入則寧靜，出則繁榮嘅一種感覺。然之後我哋前面咧，
仲可以睇到我哋一個天和嘅佢一個幼兒園啦，同埋小學，同埋一個商業體，係啦。咁左手邊就係幼兒園，然之後咧到最出邊呢度咧就係天和佢一個已經開咗比較耐嘅商業體。咁呢邊佢大型酒樓啦，或者係一啲生鮮超市啊，基本上都有齊晒㗎啦。咁其實天和呢度一出到嚟咧，就呢個位置，大家可以睇到，就係一個情侶路嚟㗎啦，海邊嚟㗎啦，好舒服。你晚黑嘅話咧，佢由6點零鐘之後咧，就好多啲街坊啊、啲市民啊，就會出嚟呢度散步、跑步。咁佢呢個今晚嘅情侶路咧，亦都可以講係除咗珠海嘅市區情侶路之外啦，亦都打造第2條嘅情侶路啦，非常之唔錯，好有特色，仲整埋啲棧道啊啲咁嘅嘢。咁出邊呢條情侶路咧，其實咧你基本上你晚黑行路散步就可以出到嚟噶啦。咁出邊啦，你睇翻呢條珠海機場大道啦，亦都係雙向6車道嘅設計。平時咧塞車嘅機率咧係少之又少。咁前面過多個紅綠燈咧，基本上咧就已經到我哋一個華發商都噶啦。咁我哋轉頭見。OK， 我哋幾分鐘時間咧就到位咗今晚嘅華發商都啦。咁攝影師咧可以睇睇我哋外圍嘅一圈。咁依家呢度咧只不過係 A 館嘅位置啦。咁佢一共有 A、B、C 3個館啦，露天加埋室內結合，咁非常生命同埋一個齊全一個商場嚟嘅。好大方啊！再睇翻我哋後面啦，就係俗稱珠海嘅悉尼歌劇院，今晚嘅藝術中心。地標性嘅一個建築物。係啦，佢晚黑啦，仲會有一個音樂噴泉，咁同埋市民中心啦、圖書館啦、檔案館啦，同埋一個中心大廈啦，都喺齊晒呢一個位置呢度嘅。咁所以話佢成個航空新城咧，佢崛起咧係必然嘅，同埋一個發展咧趨勢咧非常之強嘅。所以話有興趣嘅街坊可以留意呢一區，留意天和嘅呢個項目，係啦。咁然之後咧。亦都有街坊，如果你上嚟珠海北上去玩啊，想去揾啲攻略啊，想唔中伏唔踩雷啊，亦都可以隨時諮詢 Leo。咁 Leo 咧幫你做翻個一個計劃同埋介紹啦，你去邊度玩啦，去邊度飲食啦，都係 OK 冇問題嘅。而且對面咧仲有一個無林大酒店，係啦，度假酒店嚟嘅。咁依家啦好多啲港澳街坊啦，星期6日啦都會帶細路仔過嚟。咁咧有個冰雪天地啦，同埋兒童嘅遊樂天地。咁門票咧亦都係好似係24小時隨便入，然之後咧就好似100蚊左右嘅門票。唔到100蚊。唔到100蚊，非常之抵玩，可玩性好高。可以玩1日。係啦，我哋都去過，帶細路仔去過玩過，咁其實都比較好嘅。咁 OK，咁今期就介紹到呢度啦，我哋差唔多收工時間，我哋打個彎，順便食個飯，我要行下，飲杯嘢，冇錯，然之後就收工啦，好唔好 ？OK， 有興趣嘅街坊朋友，諮詢我哋，留言俾我哋，評論俾我哋。OK， 我哋下期再見，拜拜。拜拜。